啱啱呢班小學生啱啱見到，我睇下先，好特別啊！望下呢隻周我第圍。一次去呢啲係 Share。我都未坐過呢啲船嘅咯。我係咁，但係我哋第一次船真係，其實叫呢條河幾深咧？咁去 floating market 啊，即係喺船上面買嘢啊。水上市場啊！幾深咧？唔知。我哋而家咧上咗架船度啦，喺個水上。係啊。好特別。啲攤檔咧都係喺隻船度。不過最怕就係啲錢跌咗落海。呢個體驗啊！如果你想嚟呢個。買衫。黃河有衫賣書啊！哇！呢個買衫，好嚟喐佢啊！對啊。你喜歡哪件文文可以弄衣服買上回來你就發現啊，要嗎？包包啊，要買包包。喺度燒神啊！嘅，喺度有買嗎？我而家唔中意喎，souvenir而家。你咩中意？因為太快啦。係你睇啱你同都得㗎。你呢啲象仔專仔都得。好黃呢水。佢哋一搭船過嚟嘅應該。搭船過嚟，好似冇喎。不如你整啲嘢食啊嗰度好啦，即係嘢食啊真係，邊得閒嘢食啊！哇！前面有嗰啲佛像喎，嗰啲幾靚喎，嗰啲啊擺屋企咧大咧。頭啊！係啊。哦。喂，攞下嗰啲啊，睇下。幾錢啊？呢啲佛像唔買啦，即係話好似人哋嗰啲做 SPA 啊，或者廁所啊係啦，或者休息室啊咁樣咧，爭揾呢件嘢啊。係啊。I feel cheaper。Spices? Tea.真係好啲啦。後面有呢波跌咗。老嗌佢咯。呢個都有見到係賣嘅。但係呢啲有船尾。係啊，你一指就要你，一指就你買，一指就要你買啦。哦，有刀喎！哇！呢條都夠闊啊！啲武士刀啊！係啊，刀啊！好貴啊，人哋。哇！呢個上邊有條路，有冇路嘅咧？有冇路行嘅？我知佢話而家咁樣去上網，我哋仲行 elephant 咯，因為行完呢條就遠㗎啦。哦，原來冇所謂咯，咁早啲咯，冇所謂。來去而且，Hello friends。
都要加錢㗎嘛。我索咗應該，OK，咁大條喎，幾得意喎，上幾公斤嚟喎，得意啦，你點樣點呢個？幾得意咯！如果香港為咗要買嘢，呢度都買。點啊？我冇團啊！Hello，我哋而家喺個水上市場嗰度，係咪好得意咧？係啊，都唔理唔係影緊相咩？我唔係啊，今日咁遠嘅咁咯。Hello，我錄緊片。超市都係買，但係好似幾貴下咯。頭先我哋去咗火車路位嗰度都買咗，啊呢啲都幾得意啲衫啊！溫心啲。我可能可以去咩度買？而家唔集，呢度咧。啲椰子市場。哦。嗰個 L 唔啱嘅。迪士尼嗰條船咧，係啊，佢咩機頭啊？探險之旅係咯，喺迪士尼嗰條船，揸好啲咧你。如果你時間早嘅，咪翻去酒店嗰度；如果時間唔早嘅就唔翻。飲完夜車。哦，原來都連續有回地嘅。係咪完㗎啦？兜完個圈㗎啦？未啊。啲狗仔唔知邊度嚟啊？咁啊，自己去。哦，幾幾深啊！買包呢一滴嘅。Vâng, em nghĩ cái đài lắm. 點幾年啊？哇！兜翻去唔翻嚟。都唔該。花船咧就係我哋仲可以，佢上邊仲有啲街行㗎，唔係淨喺呢度㗎。係手團仔得意。啊！呢個影咗好先啦。咁咯，咁我呆啦，攞呆啊嘛，喂，加到攞做咩？攞。